點樣可以瞓得好啲？夜晚成日瞓唔着，跟住落嚟嘅資訊可能幫到你啦。Emma 提供100晚試睡，唔啱瞓100日內可以無條件免費退貨退款。Emma 憑住德國技術贏得40個國際獎項，無論床褥、枕頭、床架都有無數用家嘅正面評價。有興趣嘅朋友就睇睇 info box， 會有相關優惠詳情。歌仔都有得唱啦。Try now 打破傳統。終於嚟到大圍小館啦！點解咁講呢？因為咧對上嗰半年呢，我已經係有3次原本安排咗時間諗住過嚟呢間餐廳食嘢呢，結果都係嚟唔到嘅。咁最近嗰次呢，其實就係上個禮拜，咁啊已經打電話嚟訂晒位㗎啦。點知諗住嚟食嘢之前嗰日呢，就做嘢，即係工傷啦嚇，扭親腰骨，咁啊條腰勁痛啊，即係行都唔係幾行到嗰隻。咁講到呢個工傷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其實我成日都話呢，工作又好啦，或者你嘅生活又好啦，好多時候都係呢，你睇人好，人睇你好嘅。因為呢，我由細到大呢，都有時身邊都有啲朋友會同我講就話，因為我做即係攝影啊，做媒體嗰啲㗎嘛。咁佢哋就會話啦，啊你份工咧好似即係都幾好玩喎，又唔使即係太過日日返 office 啦，又返 shift 嘅，即係唔係每日都朝9晚5嗰種啦，然後比較多機會周圍走啦。咁一路以嚟啦，即係特別係疫情前咧，咁我哋都係比較多機會係可以即係公幹啊嚇，即係周圍飛咁樣啦。咁所以咧好多朋友都會話，份工好似幾好喎嚇，即係唔會好悶啊，周圍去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就係有好有唔好啦。咁我哋做嘢咧，其實成日都會拎住啲好重嘅嘢啦，然後又會孭住好長時間啦，又要擒高擒低咁啦。咁其實都好多勞損，亦都好容易會整親嘅。咁即係講到好似腰嘅問題咧，咁我都係一個舊患嚟㗎啦，即係成日都會翻發嘅，成日都會好容易又會再整到嘅。今條片咧原本都係諗住嚟拍小店系列嘅，因為咧即係呢一間餐廳咧都係一間好值得支持嘅餐廳啦。咁但係咧經過我深思熟慮之後咧，我今日咧就決定嚟拍有碗話碗，因為咧我覺得咧佢哋係經得起考驗嘅。話咁快咧就已經上咗第一道菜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流心腐乳蝦丸啊。咁一碟咧就有6粒嘅，咁我哋夾起俾大家望一望啦。咁個 size 都大大粒嘅。嗱，咁首先喺外觀先啦，咁我覺得佢都幾靚仔嘅。首先佢個顏色係好金黃啦，上色好均勻啦。咁另外有一樣嘢最緊要咧，就係你見到佢咧係好乾身嘅，唔會話好油冧冧啦，然後好反光咁樣。試一試咯喎。嗱，我咬咗好細啖嘅啫，都未係咬到好入，咁但係咧佢已經開始流心，開始爆漿啦。咁中間白白地色嗰啲咧，就係一個即係腐乳汁嚟嘅。蝦膠本身咧就好爽彈嘅，個質地做得好好嘅。咁同埋咧佢係有蝦味嘅，即係唔係淨係得個質地嘅啫。佢本身個蝦已經有蝦味，佢嗰個蝦肉咧唔係完全話一劈劈食唔出嗰個質地嘅，即係佢嗰個顆粒感係比較重嗰種蝦膠。然後裡面嗰個腐乳汁嗰個狀態就啱啱好啦，即係個稀結程度，佢不至於咬落去咧爆出嚟，然後就流到周圍都係。咁但係咧佢都係呈現一個液態嘅形狀啦，份量啱啱好啦，能夠令到成粒蝦丸咧都係有嗰個腐乳味喺度。嗱，禮德呢度食嘢咧就有一樣嘢，我覺得係一定要叫嘅，就係佢哋嘅叉燒。咁講到叉燒咧，就其實咧香港食得粵菜啦，無論係一啲小菜館又好，酒樓又好，酒店中菜廳都好啦，間間都話自己啲叉燒咧係好食嘅。咁然後如果你睇新聞稿咧，就間間都吹到天花龍鳳，就講到個叉燒好神奇、好巴閉嘅。有啲就話俾你聽，可能佢用嗰個豬未必係本地豬啦，咁啊話俾你聽係唔知邊度嘅入口來佬貨嘅豬肉啦。咁有啲就話佢可能唔係用一個咁傳統嘅部位啦，因為傳統都係用梅頭肉㗎嘛。咁有啲就會玩嘢，即係試下用第二啲位去做叉燒啦。咁但係咧，以我自己即係真係多年嘅經驗啦，呢個就係咧，其實好多時候都冇佢哋講到咁神奇嘅。雖然香港咁多餐廳、咁多鋪頭都話自己個叉燒好好食啊、好勁咁咧，
但係其實呢，佢哋之間有時個差異性就唔係咁大嘅。咁今日呢一間大圍小館夠膽話自己改個名叫做第一叉，咁一定係對自己個叉燒呢就好有信心啦。嗱，佢哋嗰個叉燒呢都係用翻梅頭肉去做嘅。咁然後大家呢第一件事一睇呢，就可以見到呢，佢嗰個叉燒呢係非常之大嚿，係厚到不得了嘅，係勁厚嘅。佢呢個叉燒呢，如果係一般燒味檔呢，至少就一開二。咁點解會咁樣做呢？就係佢哋呢就聲稱就話佢哋自己嗰個梅頭肉嗰個質地嗰個口感呢係做得非常之軟腍啊！咁佢為咗想突顯佢哋呢一個特色，所以就特登再切大嚿啲，再切厚啲嘅。即係你叫佢切薄啲，佢都唔肯嘅。唔同嘅菜式啦，我覺得特別係粵菜呢，無論你係切絲啦、切條啦、切件啦、切片啦、切粒啦，或者切丁啦叫做。佢唔同嘅形狀同埋唔同嘅大細呢，就會好影響咗佢個口感同埋味道嘅。咁大家平時見我有時食某啲嘢，我都會講下話，我覺得呢，如果佢再厚翻少少就好啦。咁呢個呢，就唔係因為話我大食，我想食大嚿啲，唔同厚薄、唔同大細呢，其實就會影響咗個口感味道。有啲食物呢，甚至乎調翻轉，你係應該切細啲、切薄啲，先至可以突顯到佢個優點嘅。咁所以今日呢，係呢一度嗰個叉燒，佢特登切到咁厚呢，我覺得呢，至少就係話佢哋真係有自己嘅諗法喺度，然後佢哋想呈現佢哋嗰個諗法俾你聽。咁所以呢一個呢，係淨係睇個賣相呢，就已經係有一個優點喺度，亦都呢拉開咗佢哋同坊間一般鋪頭話自己個叉燒做得好好食嗰個差距喺度，即係佢有咗佢嘅特色喺度㗎啦。咁淨係呢一點呢，我就覺得已經好抵讚。嗱，攞住個餐牌講俾大家聽啦。嗱，呢度啲叉燒咧好得意嘅。如果你晏晝話午市嚟食呢，佢哋叫做第一叉。咁如果佢5件嘅話呢，係賣158嘅。咁但係呢，去到晚市嘅話呢，佢就冇得揀第一叉嘅喎，佢就會變咗做歐雲叉。咁歐雲叉呢，就係188蚊5件嘅。咁但係佢夜晚黑嘅呢個歐雲叉嘅最大分別係咩呢？就係佢另外呢會做咗一個即係15年嘅新會陳皮嘅一個叉燒醬就做咗喺度，咁啊另外會有一碟咁樣上俾你嘅。咁上咗菜之後呢，咁佢哋就會有同事幫你喺席前呢，就會再上多少少呢一個醬啦，就上去嗰個叉燒嗰度，然後呢，就再攞火槍去燒一燒嗰個叉燒。咁燒一燒你個叉燒呢，就再將個汁再收翻乾少少啦，令到嗰個叉燒個肉呢再乾身翻啲，亦都令到嗰個叉燒嗰個油脂再釋放多啲出嚟。咁經過呢幾個 step 之後呢，理論上呢就係會令到嗰個叉燒更加好食嘅。咁嗰個叉燒個底呢，就鋪咗好多脆米喺度嘅，咁佢就會建議你呢係擺嗰個叉燒落去，反嚟反去，將嗰個叉燒嘅外面呢，就係沾滿嗰個脆米喺度，咁一齊食，咁啊增加翻另外一層嘅口感同味道喺度嘅。在於我嚟講呢，嗰個叉燒醬啦，同埋嗰個脆米，同埋嗰個席前嘅火槍呢，咁其實呢都係一啲花巧嘢嚟嘅。咁花巧嘢呢唔係唔好嘅，我都中意花巧嘅，因為花巧就代表有創新啊嘛。咁但係呢，首先呢，就係如果我係第一次去嗰間餐廳食呢，我會希望可以食到一個更加傳統嘅叉燒，咁先至可以去更加試真啲佢嗰個狀態同味道啦，亦都可以同其他餐廳嗰個叉燒去做一個直線嘅比較啦。咁第二就係話，如果我成日都去嗰間餐廳呢，咁我未必每一次都想食一個咁花巧或者咁創新嘅菜㗎嘛。咁如果佢晚市冇得嗌呢個第一叉呢，淨係可以嗌歐雲叉呢，咁我就覺得爭咗少少。如果咁啱呢度老細會睇到呢條片呢，我希望佢可以考慮下呢，晚市都可以俾我點第一叉咁就好啦。嗱，咁大家唔使驚，我係咁掛住講唔食啦。其實呢，今日呢，我個做法呢係一擺低呢，我已經嘭聲試咗先嘅。咁但係我而家都再試。佢嗰個叉燒醬呢係真係好香陳皮味，你唔需要特登再點多啲，佢而家就咁食呢已經食到好香陳皮味㗎啦。咁我冇特別再要求話半肥瘦或者要佢肥啲嘅。咁但係呢，佢個肉質呢本身真係已經係一個非常均稱嘅半肥瘦，係好軟腍下嘅。然後呢，佢嗰個叉燒嘅表面呢，因為佢都臨尾都係咁要揾火槍辣咗一辣啦，所以都有做到少少窿邊嘅效果。嗱，唔算好勁嘅。如果我自己食叉燒呢，我會希望個面呢係再窿多少少。咁但係呢個就係時代嘅見證啦，因為其實而家啲燒味鋪呢，一般呢，即係間間都係㗎啦，就唔興做到啲叉燒咁窿㗎啦。咁所以佢哋都係嘅，即係我覺得係可以再窿啲，咁啊會再香啲㗎嘛。因為特別係如果你個叉燒都肥肥地，你即係窿啲，梗係會再香啲啦。
咁佢哋都未去到即係我接受嘅最燶嗰個範圍。咁但係而家啲人為咗即係食得健康啲呢，多數都係咁上下啦。如果可以做得即係更加 juicy 一啲、更加多肉汁嘅話呢，咁呢個叉燒就會更加好食。咁但係而家呢，都絕對係一個中上水平㗎啦，唔錯㗎呢個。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嗰個筍上面呢，就鋪滿咗啲蝦子嘅一點一點咁樣樣，佢叫蝦子油燜筍啊嘛。咁佢本身做味都做得好夠嘅，好入味。然後上面再有蝦子同埋佢嗰個葱花呢，唔好以為係裝飾喎，其實佢嗰個葱咧好新鮮好靚。咁所以你會同時食到即係蝦子嗰個鹹香味，亦都會食到即係葱花嗰種清香。同埋呢，佢呢個油燜筍呢係有少少辣辣地嘅，咁啊加埋幾個味道，咁啊作為一個餐前嘅小食呢係幾開胃嘅。筍呢其實我就唔食得太多嘅，因為我有皮膚敏感嘅。咁啊由細到大啲中醫都會叫我唔好食筍。咁但係偶然就犯下規啦。嗱，跟住試下嗰個三鮮牛骨水煲啦。咁咩係三鮮呢？咁我哋見到有冬菇啦，有啲鮮柚啦，同埋有啲蝦球嘅。咁然後就燜翻個牛骨水。咁其實呢，我呢就係客家人嚟嘅。咁客家菜裏面其中有一個即係都好常見、好出名嘅呢，其實就係食牛骨水啦。咁但係呢，第一就香港已經係越嚟越少客家菜館啦。第二就係咧，一般我哋食粵菜嘅地方咧，而家都好少地方有得食牛骨水嘅。呢一個其實就好好食嘅，即係牛骨水呢個食材本身，佢係會自帶佢自己有個鮮味喺度。咁嗰個味道咧都唔係即係其他食物可以有嘅一個味道嚟嘅。咁所以咧，如果好耐冇食咧，耐不久都會掛住佢嘅，會想食下嘅。食到佢個煲裏面都有好多即係鹹魚蓉，咁然後就做翻咗嗰個鹹香味落去嗰個牛骨水度，咁呢個幾好食喎，呢個唔錯。嗱，跟住呢一鍋呢，就係佢嘅泥鯭粥啊。咁泥鯭粥呢，佢都會問你要唔要胡椒粉啦，咁然後呢，就仲有兩兜嘢嘅，咁一個呢，就係大頭菜啦，另外一個呢，就有啲葱花。咁我而家就咁食啖原味先啦。個粥底本身好甜啦，然後嗰個質地咧就好綿嘅，真係做到水米交融。咁佢嗰個質地算係做得好平衡㗎啦，唔會話水還水米還米，又唔會話結到好似漿糊咁樣，算係嗰個稀結係非常之適中嘅。咁然後咧入口咧最令我 impress 嘅咧就係佢嗰個陳皮味非常非常之香。咁呢個粥我覺得係好好食嘅。佢嗰個泥鯭粥咧，就首先佢個肉係拆得好碎㗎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常見嘅做法啦。咁即係你唔會有好明顯即係咬到即係魚肉嗰種啦。咁但係佢嗰個魚肉同粥嗰個比例呢，佢嗰個魚肉就唔算太多嘅。雖然你食到佢嗰個粥底嗰個鮮味都係一個魚粥嘅鮮味啦。咁但係佢食落去即係口感上面或者你實際咬到魚肉嗰個比例上呢係比較少啲嘅。咁有啲人可能就會鍾意即係食到咬到多啲魚肉嘅。嗱，咁最後呢，仲有一個餸嘅甜品啊！咁呢個係一個熱嘅椰汁西米露，試啖先。呢個就正常啦嚇，冇乜特別嘅，稍為甜咗啲啲咁多。最後提提大家呢，呢間鋪頭呢係非常之難 book 位。咁個電話咧，亦都係唔係咁容易打得通嘅。咁所以如果睇到你條片係有興趣嘅話咧，就要預早少少訂位，同埋勤力少少打電話或者 WhatsApp，咁啊早啲訂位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